而家我呢張都係單人床啦，咁就咁樣鋪落去。你話啦，瞓落去你係咪覺得完全係好衞生咧？就係成個枕頭同埋床單。Hello， 大家好，我係阿 May 啊，又得去旅行啦，我哋咁啊嚟緊新年啦、聖誕啦，大家都會好多機會都要出國啦。咁去到酒店咧，又係見仁見智嘅，即係啲床鋪啊，會唔會想即係用帶自己床單啊？因為其實個國家個疫情都唔同。咁但係咧，用一次性嘅枕頭袋咧，我之前介紹過啦，咁我帶咗過嚟啦。有一次性嘅枕頭袋啦，同埋一次性嘅床單咧，可以俾我哋咧就安心啲，即係用翻自己嘅床單啦、私人嘅物品啦，咁就可以。咁嗱，枕頭咧我都想示範下，佢個枕頭袋都好大個，笠落個枕頭度，咁咧就變成咧係佢個枕頭袋咧，你就唔使擔心佢究竟有冇洗啊、會唔會糟啊咁樣啦。咁啊用完就已經可以即棄，咁佢咧都係degradable 嘅，即係話咧都係可以分解，可以生物分解，咁就唔使驚話佢係即係塑膠啊，好似唔環保啊咁樣啦。咁同埋咧呢個牌子咧即係所有嘅一次性用品咧都做過一個嘅高溫消毒，所以唔使擔心佢哋有即係本身自己都有菌。嗱，整完嗰個枕頭袋之後咧，好安心，同埋咧個質地咧係好舒服嘅，都你瞓落去都覺得係舒服嘅。咁同埋咧仲有床單，其實佢好多 set 嘅，有好多其他嘅 set 啦。咁但係床單咧就可以自己再鋪啦。咁啊呢張我俾個 size 大家睇，因為其實咧有朋友問究竟幾大㗎？雙人床定單人床？其實係單人床嘅 size，見唔見到？呢個係一個，而家我呢張都係單人床啦，咁就咁樣鋪落去。你話啦，瞓落去你係咪覺得完全係好衞生咧？就係成個枕頭同埋床單。咁呢一 set 咧係一張床單加2個枕頭袋嘅套裝啦。有其他嘅套裝嘅，例如呢個藍色咧就會係淨係2個枕頭袋。咁有朋友就係即係算啦，床都冇所謂，但係枕頭咧你始終枕頭會變塊面啊咁樣咧。咁呢啲就可以淨係買藍色呢 set 啦。其實成套買晒過嚟都真係冇錯噶啦。呢個就會係有一個 face towel、一個 bath towel 同埋一個 pillow case， 即係呢個係單人嘅旅行套裝，一個枕頭袋，一個面巾，一個就係浴巾。係啦，咁浴巾都好好用嘅，浴巾都好大條啊。好，咁啊，仲有啲咩 set 咧？我都未帶齊晒嚟，我淨係帶咗呢啲。嗱，呢個就淨係一條浴巾嘅套裝啦，嚇。咁啊，你跟翻自己，其實你究竟譬如最 concern 或者你出國旅行嘅時候咧，有啲咩最需要啦？咁啊，呢一 set 真係誠意推介大家，如果去旅行嘅時候可以用一次性嘅。咁如果咧你亦都覺得佢唔夠抗菌咧，咁另一個我哋嗰個嘅抗菌睡膜咧，嗰個可能會啱啲，但係一定貴好多啦。咁呢啲好平嘅，就呢個係平好多嘅一個嘅臨時嘅選擇嚟嘅。